我哥係女人。我同你哋講啊，喺我遇到我女朋友之前，我覺得熱拉啲人真係冇個正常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我遇到真係好多嘅癲婆，多到依家諗起我都想阿媽打仔藤條炆豬肉咁打親佢哋啊！嗱，第一件事，我同我細佬呢，親細佬嚟噶，同一個阿爸一個阿媽生嘅吓，同佢一齊去擺地攤啊！咁我就順手喺熱拉上邊發咗條記錄啦。星期六日我同我細佬去擺地攤，有冇人支持下咁啊？然後呢，有個 T 突然之間就發咗條信息俾我，阿嫂你幾點去擺地攤啊？當時阿嫂，你叫我阿嫂，我自己都冇女朋友噶喎，你黐乜鳩線啊？我就發咗個問號俾佢啦。你哋可能諗都諗唔到啊！你知唔知佢點回我噶？佢回呢：「我哥單身，我睇你資料呢都係單身，我就回啦。哦，你阿哥單身關我撚事咩？佢即刻回，所以呢，我想介紹我哥俾你識。然之後我介紹你阿哥俾我識，呢個唔係女同 app 嚟嘅咩？我中意女人噶喎。佢就話：哦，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哥係女人。我聽完想死個心都有啊，大佬心入邊諗：你個閪婆，你冇嘢啊嘛？你30幾歲人，你係公係乸，你自己分唔清咩？我真係想鏟死佢個冚家鏟！出於尊重，我就覆佢哥女嘅。佢話係啊，可唔可以識下咁啊？為咗唔同呢個仆街再糾纏，我就話：哦，唔好意思咯，我都係 T 嚟噶。佢就發咗個問號俾我啦，我就想覆返個問號啦。然後我就被光勇拉黑啦。然後呢，過咗幾日，有人喺 App 上邊 message 我，講話有人造謠啊，做你個謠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吓，做我個謠？第一，我係良好市民；第二，我冇得罪過人。結果呢，佢話有人話你直女扮 T，星期六日同你條仔一齊去擺地攤。我一諗，哦，原來係之前嗰條閪婆啊！越諗就越嬲，我真係想打死佢個仆街冚家鏟，貓個臭閪！